啱啱收工，而家準備返屋企，咁啱經過一啲招聘會，睇下香港而家其實嗰個招聘環境同埋個人工其實係點嘅先。呢度係其中一部分，另外睇下先又。哦，其實初入職好似都唔錯啊！職場做咗職場面試先17,0002萬幾，都係差唔多啦。其實喺而家咁嘅經濟環境。